唔簡單，真係唔簡單。呢度啊，日日都唔夠賣㗎，汁水啊，呢啲汁啊，哇！出片之前一定要嚟食多餐添。好多朋友仔咧過到嚟海口島呢邊咧，都話揾唔到啲咩好嘢食嘅。今日專門過嚟呢邊咧，繼續發掘一間寶藏店。咁我係通過本地人打咗好多個電話問嘅，咁佢話我過到嚟咧就知道啦。講真啦，呢啲咁嘅店鋪咧，棚一間少一間咋，好多都話龍莊其實真係好食嘅唔多嘅。喂，如果百嚟上鏡要邊啲？仲要錢我啊，我唔該啊！會唔會好似博士雞煲咁啊？佢呢度炒得幾好味咁啊，好似。可以啊，好味啦！正可以雞煲。都唔同咧，炒蟹啊，大佬！見嗰啲白鴿啲好靚喎，嗱飛嚟飛去喎，全部自己養㗎佢度。啲鴨又靚嗱，哇飛飛咁嚟嘅。你試下佢唔係喎，到㗎嚇？唔到㗎，自己攞嚟㗎。自己攞嚟添啊！係啊，海口島啲麻蝦真係好甜口喎，呢啲麻蝦仲係佢個堂先㗎。成班魚塘老細唔怪得咁多好嘢食咯。係啊，一定要識到海口島人，你先至食到靚嘢。哦，你哋做乜咁中意嚟呢間食嘢嘅？熟啊嘛。唔係我老表㗎嘛，呢度真係真價。唔知。喂嗱，你睇呢人都青啊，呢河啲白鴿全部係飛㗎。呢啲係喺河莊嗰啲定係咩？唔係白屎嚟。哇，幾靚仔喎，細細條。嚟到海口島一定要食呢手嘢。呢個海蝦嚟嘅，冇黑頭嘅，着出嚟哦黃黃黃啊，好靚啊！幼身尖身必點啊！有呢個整半斤，整條線。食燒白鴿啊，燒白鴿好食啊！食我哋先放佢燒嘅。咁啊，整隻燒白鴿啦。整隻燒白鴿啦。而家去捉乳鴿，佢呢度咧有個好處就係現捉、現湯、現燒，缺點就係要等得耐。飛嚟飛去嘅咧，屬於老鴿嗰啲啊，煲湯啱嘅。嗱，乳鴿咧喺下邊，自由自在呢啲鴿先好食噶嘛。有啲三黃雞，係啊，生蛋㗎啦，真係啊，開晒篤㗎啦。咁係咩情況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生蛋。就係俾雞公鉗嘅時候，佢有一個動作㗎，話我聽啊。呢度呢啲乳鴿啦嗱，哇生春添喎佢，呢度有蛋㗎喎，鴿子蛋。哎呀，就佢啊！呢啲比捕起身唔識飛嗰啲好食好多㗎，好夾味好多㗎。中意邊隻咧，食邊隻去捉佢係㗎啦。呢啲咁嘅地方咧，真係咧有啲咁新鮮嘅鴿，仲要嘈住養住識飛嘅，即湯即燒，好少㗎喺出邊。係啊，幾生猛！呢度開咗幾耐啊？4年啦。風雨不改啊，因為呢間棚都咁堅強啊！蒜頭豆豉陳皮絲精選，掂喎！哇，係咁靚仔嘅！我哋啲鴨血係招牌菜嚟嘅，一陣間你食下你就知道靚啦，賣到斷過嗰啲鴨血邊喎。整個咧就浸幾條菜，好啊好啊，放落個青菜嗰度好好食啊！呢度仲有好多靚湯添㗎噃。魚靚仲多啊！呢個係蝦辣膏蒸蛋定係純蝦辣膏啊？蝦辣膏蒸蛋。呢度啲乳鴿咧，明爐燒啊，吊燒啊，幾肥美幾靚仔你睇，啲汁水啊，哇爆晒汁㗎啦！啊好香下，好滑啊啲肉汁，因為好多嗰啲飼料鴿都有啲好味㗎，嗰啲唔會，並且你睇夠肥，全部係中鴿嚟㗎啦，唔係普通嘅乳鴿。你睇胸肉知㗎，同埋佢咧燒嗰啲乳鴿咧係扒皮，啲皮好香，扒到啲隻燒鴿得喎，真係好食。因為乳鴿咧，我喺出邊食咧好多都係提前整定晒啊，燒出嚟咧啲胸肉霉霉地啦，你睇下撕下佢，我撕下佢，一支支撕開啊！佢唔霉嘅肉，你睇下肉汁，佢又唔算好入味，但係咧好有口感喎，皮又好食。我中意食呢啲咁嘅燒乳鴿。佢係用明火明爐吊燒啊，唔係炸嗰啲喎。嗰啲紅燒呢啲係吊燒乳鴿喎，唔係啊！佢呢度啲金點咧，得幾張台啊！就唔多整錢啊！有自己嘅地方養鴿，跟住即湯即整，有幾多間店咧有呢個條件俾到你嘅。係啊，呢啲喺魚塘邊嚟，搭緊溜漂出嚟嘅咋。出片之前一定要嚟食多餐添，專門嚟食乳鴿，新鮮同埋有鴿香味。我頭先又食咗其他少少，我發覺呢餐係我感冒之後最開胃嘅餐。今日專門帶阿陳總嚟喺度打開佢嘅味覺，跟住再整隻當造蝦辣膏蒸蛋啦。哦，呢度咧蝦辣膏多過蛋啊！你睇咧，蝦辣膏多嘅咧，你一揩隻碗邊咧，佢會掛晒邊㗎。如果蛋多嘅話咧，就弊啦。佢冇呢啲咁嘅金黃色黐落去就係㗎。呢度蝦辣膏多過蛋啊！
但係北京嘅老細老總同我點睇唔到，佢唔係蛋多啊，佢真係我估係有60%係蝦多，好綿滑嘅口感同埋口口都係嗰啲蟹膏嘅香。真係試下呢個撈飯真係2啖啊，把碗飯咁滯啊，好正！之前咧，因為去田馬山嗰邊咧拍咗一間店咧食蝦膏。咁你喺度試咗，覺得唔錯，嚟咗間店食，覺得仲正。佢係啖啖都係嗰啲蟹膏嘅香，好綿滑、好綿滑嗰種感覺，好霸道啲味道。不過我覺得佢咧加咗少少胡椒粉同埋陳皮水，加咗少少咧，覺得仲香啲。嗰個鴨血都好好食。靚啊！呢度特色嚟㗎，話俾你聽，佢呢度嘅鴨血咧，加埋啲雞雜係佢蒸好個湯，跟住啲菜灼咗，跟住再淋個湯落去，加少胡椒。好香㗎！呢度啊，日日都唔夠賣㗎。試下呢個鴨血先。哇，好滑溜喎！而且佢嗰個調味啱啱好喎，有味喎個血入邊，唔係話淡茂茂冇味喎。睇唔出喎，呢個咁簡單嘅青菜浸鴨血唔簡單，真係唔簡單。喺鴨血加埋胡椒粉嗰種味搭到啊！因為佢啲雞咧係後面自己養嘅，再有少少雞雜嚟調味，香嘅。嗰啲香菜醬啊，好腍甜啊！一食就知道佢係有機肥種。如果係嗰啲化肥為主種嘅話咧，佢係爽身啊，冇乜菜味就係㗎。但係佢呢個咧好腍甜。冇可能嘅，1級田可以吹。好，剩翻隻海鷗島嘅特色先，呢個特產嚟㗎呢邊。啲蝦頭你睇幾靚仔，冇到一隻黑頭啊，乾淨企理啊，殼薄肉厚，嚟親海鷗島必點嘅麻蝦話啫。正。海鷗島嘅麻蝦佢有個特色就係啲肉質特別滑。好食。試下老細今日收嘅線啦，佢話好爽口，好靚仔。呢邊啲魚塘啲老嘢嚟。我同阿雲一又會緊啦。哇！呢個線爽得嚟好滑喎，有線味，好唔好嘅？唔會好大條，1斤多啲嘅，但係咧竟然咁爽，同埋佢啲線嘅油脂好香。因為蠶豆線咧，佢養出嚟咧，我食起身啊，佢係夠爽，但係咧佢木嘅，即係冇乜線嘅嗰種油脂香。但係呢個唔係啊，爽得嚟彈，嗱啲皮都好香，有啲油脂喺口腔咬出嚟嘅，野味啊，靚下個線。我呢個線鹽油蒸都好食，冇介紹錯啊真係。同埋佢條呢個咁嘅蒜頭豆豉嗰個汁咧，唔會話太搶味，好搭。因為豉汁味太重，會蓋咗啲線嘅香味啊。佢唔會啊。我覺得啲餐咧，真係喺呢段時間嚟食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滿意。特別係佢個線同埋呢個咁簡單嘅鴨血浸呢個白菜心，我最中意就係魚夾。我其實喺度咧諗住食當做嘢蝦膏嘅，呢啲汁啊，哇！呢個魚夾汁啊，都好香同埋甘甜。338蚊，魚夾38蚊，醬蝦膏。麻蝦真係好耐冇食過一間農莊咧咁滿意，自己有咁嘅場地咧做即劏即燒。咁如果你嚟海鷗島玩咧，過嚟呢邊食呢啲咁嘅海鮮啊，呢啲咁嘅農家菜真係唔錯嘅。我嚟到咧先發覺佢呢度咧唔單止啲海鮮靚，專門為呢隻乳鴿嚟，我覺得值啊！同埋喺海鷗島呢邊好多地方玩㗎，嗱呢邊有得釣魚啦、踩單車啦嚇，喺度睇日落都有㗎，喺嗰邊海邊休閒露營，空氣又好又舒服。